抵食啊，夠大。你好慢慢同佢做講。慢慢都試下先。而家你冇啊！咁滯啊！係啊！我準備要你做主角啊！就咁滯。係有住個組。哇！又係我。佢已經係贏咗啦，已經攞咗個樣啦。咁犀利。唔係我哋一陣間要翻去加翻配音啊，講翻點解呢個改片呢個係邊個？係邊個？唔係咁我哋好傻，我哋好慘喎，已經俾人點咗上㗎。2分1個星村，咁仲有2分1就要下回待續咁。2分1個星村。星村2分1。係唔啦？你下次睇嚟嘅。係又今次星村2嘅。捉住。佢話今次唔使攬仔，啲下千都嚟啩。唔知佢喎，佢條友仔成日都街。佢同小維基。好啊，好周圍學。你做晒招啊！做晒招咁咪有啲。唔係啊，發過嚟嘅。哦。乜鬼啊你？又做主角。呢個又阿超隻手咁紅嘅喎，甩光啊！我講佢都唔理我啊！我走咗去啦佢。喊乜嘢啊？恨緊你啦！隻眼咧兩個剪魚啊，已經翻咗嚟。哇！個仔就好有力咁拍緊佢，仲喺度搏鬥緊啊！個對手發紅啊，開始，come on！嗰啲咧炸完嗰啲咧出嚟啦，開始。冇啊嘛，有啊呢度。少少咯。反而呢啲冇嘢，你唔係哇！燒豬啊！咁就真係白咯。個紅到咧。我啊，都係咁惡寫到。喂，做得好啱啊個動作。攞唔到大。做得好啱啊個動作。阿 Jack 啊，攞嚟都唔得。水鏡。跟水鏡啦。水鏡好愛啊！我哋呢啲點得啊？俾人點上去啊！我哋呢啲咩都係上㗎啦。你打你一個嚟㗎，唔係一個好似快嘅。我哋要點啊？可以 cut 㗎嘛？哇！好過分啊！啱